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， 今日又同大家開心分享自助午餐。最近我哋又去咗澳門玩咗2日，食咗一個自助午餐。呢個自助午餐咧喺2023年嘅時候，我哋食嘅時候佢係335蚊一位啊！但係今次咧見到佢喺 KKday 咧做大減價喎，2個人同行，每人平均係222蚊，係平日嘅價錢。咁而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咧就係267蚊。我見到佢喺7月16號開始咧，呢個價錢就會調整到去244蚊一位。資料放喺描述欄同埋留言欄俾大家參考啊！餐廳嘅名稱係名廚都會，喺澳門嘅路氹城、澳門銀河綜合度假城、澳門 JW 萬豪酒店1樓。去到澳門銀河度假城咧，我哋先要揾水晶大堂，向住水晶大堂方向咧就會有指示去 JW 萬豪酒店嘅。沿住咁樣行入去咧，路經會見到賣蘋果手機嘅店，再向前一直行會見到咧自動電梯。喺呢個自動電梯一上去咧就有個指示牌㗎啦，就寫住名廚都會。行冇幾耐咧就會見到餐廳嘅門口，喺呢度排隊係入座。大約11點50分咧，嗰日我哋已經可以安排到入座啊！喺門口見到佢寫住晚上嘅自助餐係西安風味之旅啊！服務員開始帶我哋入座啦，佢好有禮貌咁咧，幫我哋拉住我哋嘅行李啊！佢攞去寄行李，一路帶位帶我哋入去。擺行李呢個位，原來呢邊有另外一個入口啊！我哋咧就安排到坐一個近窗邊嘅位。呢個就係我哋嗰日嘅位啦。室內環境都幾舒服。呢啲就係大致上我影到嘅座位分佈。嗰日都幾多人啊，可能有做優惠啦。而家開始同大家一齊去睇一啲食物。2件大件嘅燒牛肉，有好多醬料。朋友食呢件牛肉咧，覺得個部位係啱啱有筋位，就係韌咗啲，麻麻地。炒雜菌、炒二瓜，新鮮出爐嘅披薩好食啊！呢個披薩咧不時都係咁樣出㗎，一冇咧佢就出一碟新嘅。奶油蘑菇湯。佢裏邊呢啲蘑菇好多啊，好濃味啊！奶油味就唔算重，但係蘑菇味就十分重啊，都幾好飲。呢款炒蝦呢係爽，但係冇乜味嘅。我早出去拍攝，所以啲嘢食呢佢係用保鮮紙 wrap 住咗。呢個雜錦炒海鮮呢好食，好多料喺裏邊。地中海烤魚，呢個烤魚都唔錯㗎，個味道都好，啲魚質都好。韓式牛肋骨呢，我哋就冇試到。日式土豆豬軟骨，果香鴨腿我試咗少少，個肉質同埋味道都唔錯。而家嚟到咖喱食品區，印度魚串，呢個魚係腍腍地，冇咩特別。咖喱羊都唔錯，我就好鍾意食羊嘅。印度香豆濃湯，
我就冇試。印度雞肉香飯有好多印度式嘅配料。印度芝士烤餅我早出去嘅時候，佢仲未做好出嚟嘅。呢個印度薄脆好好食，好鬆化。印度烤雞豆餅都幾特別，味道都可以嘅。呢款呢，上次我2023年食過，好甜啊，所以我今次唔食啦。嗱，師傅而家即場喺度整緊嗰個烤餅。南乳豬手煲、香菇肉燥。呢個雞腳呢係冇咗南乳豬手之後呢換上嚟嘅。西安油潑麵，呢個麵嘅配料呢有雞肉啊、魚、蝦，有啲豆卜、蔬菜。麵嘅條就好特別，就好吸引嘅。你望到落去，好似啲麵好新鮮製咗出嚟咁。有拉麵，呢個闊麵、菠菜麵、刀削麵，有啲水餃。點樣嘅？一條哦，因為2條好少嘅啫。哦，我要一條夠啦，一條夠啦。好，都可以。多謝，唔該。啲麵嘅麵質好食啊！呢款燉雞湯呢好飲啊，個味道好清甜，有一啲瘦肉同埋雞肉喺裡面嘅。藥膳清湯腩、黃豆醬蒸青江魚，呢個魚都幾好味。我朋友都食咗幾多，款唔知係咪佢擺錯名嘅牌呢？其實係豬大腸咯，豬大腸都幾好食。呢個係雞，蒜蓉炒時蔬、櫻花蝦炒飯。朋友再添食嘅青江魚，佢話好味道。北京烤鴨呢款可能係長期有嘅，我2023年嚟咧都食過，幾好食。烤鴨隔離咧就有叉燒，好蜜汁味嘅，我就鍾意，但我朋友就嫌太甜。油雞都唔錯嘅。海底椰湯呢，我就嫌佢太清，嗰陣味比較淡。呢3個呢係雪櫃嚟嘅，好夠凍嘅，裏邊係放咗啲沙律。呢個係中式嘅沙律，拍青瓜、魚皮、口水雞、雲耳。海鮮沙律係有八爪魚，有啲蟹鉗肉、南瓜沙律、泡菜、冇骨辣鳳爪、蝦沙律、薯仔沙律，呢啲咧都係隔住個玻璃就住嚟拍攝。而家到咗一啲冷盤區自選沙律，好多西式嘅撈沙律嘅醬料，橄欖油啊、醋啊等等。呢個牛油粒擠到幾靚，有好多乾果、醃酸菜。西式嘅食沙律嘅配料，配芝士啊，有啲果仁、餅乾。開心果火腿、沙樂味腸。喺左手邊呢，呢個係西班牙黑毛豬火腿，好好味啊！
芝士都有5款啊！如果鍾意食芝士嘅朋友就會好開心啦。煙三文魚，有幾款法式麵包，海鮮有智利青口、沙巴、南美熟蝦、海螺。而家到咗日式料理，有啲牛蒡、子薑、壽司好食啊！嗰啲飯質咧好軟。刺身有青花魚，呢隻希靈魚橙色嘅，好味啲嘅。三文魚、蘭花蚌，蘭花蚌就冇乜味嘅，隻三文魚都唔錯。好特別啊！有2個檔，吞拿魚檔、龍蝦膏味噌檔。呢度咧飲品有好多款啊，汽水都有4款。當日咧飲品部嘅服務員好忙碌啊，唔停咁喺度沖啲特飲。飲品咧有橙汁啊、蘋果汁、小青檸汁，小青檸汁好醒胃嘅。凍檸檬茶、latte、cappuccino、mocha、朱古力。我離遠咧見到人哋有一杯特飲，好似好靚咁，我相信係呢杯凍朱古力。係啦，冇叫錯啦，就係有咁靚嘅，喺上面擠咗好多 cream 嘅，睇下幾靚。呢度嘅雪糕係軟雪糕，有2種口味，雲呢拿同埋咖啡。我啲杯係雲呢拿，個味道都唔錯嘅。甜品款式好多啊，比起2023年呢啲甜品完全進步咗啊！呢個係楊枝甘露，之前啲甜品呢係唔得㗎。而家咧靚咗好多，同埋好多款添啊！今次真係價錢又平咗，食物又進步咗，俾個讚佢。請大家一齊慢慢欣賞啊！有我最鍾意食咧呢一類型嘅布丁啊，同埋杞子桂花糕，我係最鍾意食嘅。今次嚟到真係有啲驚喜啦！呢款朱古力蛋糕都好好味啊，啲朱古力好濃郁㗎。水果都有好多款啊！呢個櫃咧裏邊係燙出嚟拎嘅，就好特別嘅。今次咧以222蚊食呢個自助餐咧，大致上咧我哋都係滿意嘅。而且咧比起佢2023年嗰次，我係食300幾蚊咧，今次咧真係抵好多好多。最重要係佢哋有進步到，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